早晨咁多位，今日我就諗住返大陸整指甲，順便俾大家睇下我一日會喺大陸做啲咩啦。應該可能會 stay 一晚嘅，咁就去片。啱啱就過咗關，而家準備去萬象天地。平時咧都唔會搭地鐵嘅，因為我覺得地鐵咧你再過安檢過多一次真係太麻煩。跟住我每次上大陸啲車之前，我都會食定止暈藥，因為每次都會嘔。個藥袋，啱啱頭先喺地鐵都食咗。啱啱落車啦，而家咧我哋去萬象天地。首先買咗個 DJI 嘅 adapter 先，因為我今日帶咗個腳架出嚟，但係唔記得咗帶嗰粒嘢。呢棵樹超靚。我去到邊度都有拖喼，今日都唔例外。我都係每一次返大陸都會拖喼。每次最緊要都係睇咗啲劇。小姐，我已經勁極速知道自己想要咩，呢條粟米同埋紅蘿蔔蛋糕啊，啱唔啱啊？覺得勁得意咯！你睇佢，次次行過見到呢埲牆都勁開心咯！你睇，勁大隻，有冇好得意啊？但我仲未有買太陽，而家淨係去買翻啲配件先。我呢部機都喺呢間鋪嗰度買，平勁多，勁搞笑！我頭先咪話想買嗰個 adapter 嘅，就係好似嗰啲扭落去啦，咁佢有個細細粒嘅嘢，我唔記得咗帶，咁我就諗住去買，跟住個店員唔俾我買，佢話大嗰個咧係冇乜用嘅，會嘥錢，細個粒咧又冇得單買，所以佢打消咗我呢個念頭，佢唔俾我買啊！決定食翻個冰糖葫蘆定下驚先。忍唔住食翻串先。最後一粒。平時呢度仲有第二間，呢個就係揾到嗰隻兔仔啦！救命！佢係中國限定兔仔嚟嘅呢個。即刻買！喺度揀緊佢哋個樣，邊隻最靚？呢兩隻其實都好似睇唔到隻眼，所以其實冇乜分別。好啦，呢個靚啲啦，好得意啊！買呢隻，其實都有啲想買埋條紅蘿蔔嘅，都有啲想買條紅蘿蔔嘅，不過咧。又好似唔可以一次過買咁多隻，就買咗呢個先啦，埋單。嗱呢度咧就係我每一次返大陸必去嘅地方之一。你睇下，其實佢又唔算多，但佢都有得刺手，但我未撞過佢開咯，所以下次嚟再試下。而家勁想食麻辣燙。但係咧，萬象天地好似冇，所以買杯嘢飲先。每一次返大陸我都好亢奮，跟住係咁食啲平時自己唔係好可以食嘅嘢，好似雪糕奶呢啲係咁飲食。好似好食喎，但係呢個睇先。然後我近排開始學網球嘅咪，咁而家就想去睇呢間 Wilson。咦？啱唔啱我咧？係咪有啲大呢條？但係好似好靚咁添。
哇！原來佢咁多種顏色，我而家先知咯，好似唔錯喎呢個。因為我哋好似有啲怪怪地嘅，咪事。食咩好咧？依家冇乜麻辣燙呢度，全部都係中菜好似。其實我而家都唔係好知我想食咩，行咗好耐我都冇揾到想食嘅嘢。但係咧，我又唔想去下一站之前離開萬象天地，好攰啊！所以我就求其揾間餐廳入去食先。因為咧，其實我想打邊爐嘅，但係我唔想我整指甲之前個人勁臭咯，整指甲嗰啲好乾淨咁啲地方。但係我食到成身都係咁樣咧，即係成身都係味就會好大陣味，臭親佢哋。睇下先，呢間就好似有啲好食嘅，都係食呢間。喺個死亡燈光底下坐低咗 ，Oh my god！唔知食咩好啊？哎呀，sorry，睇下先。叫咩天怡興？叫咩百年蒸餃？睇下先。哇，咁多嘢食嘅！我嗌咗個砂鍋雞，仲有串絲，睇唔睇到？最後都係用咗啲好人工嘅方法，因為我俾唔到錢 WeChat， 跟住要用阿里 Pay 去咗嗰度點。我真係每一次用嗰啲咩手機落單我都出事咯。你睇翻上一條片就知啦。救命！佢就係嗰個咕咕雞喎，仲有個飯，唔知好唔好食啊？好多雞。我先影啲相。歡迎兩位。呢個都幾好食，但係佢真係好多人，我突然間。嚟到今日嘅重頭戲就係整指甲啦，我遲到添。我想講，我一路都係去開呢間整指甲啦，但我每一次都會瞓着覺，所以佢哋都認得我啦。佢好似介紹咗小白嚟呢度咯，佢都勁中意咯，所以我可以介紹俾大家。而家要換我新年同埋生日嘅指甲啦，你估下我做咩？每次嚟到第一件事都係嗌外賣啊！已經嗌咗嘢飲，不過每一次嗌霸王茶姬佢都差唔多9個字先到，勁耐咯，明明好近嘅，都600幾米，我都要半個鐘咯，真係。而家過咗嚟呢邊浸腳，你睇下，今日個 cam 好似壞壞地咁，唔知點解。我過咗嚟呢邊。浸腳，我想講我呢句嘢已經講咗3次咯，黐線！好熱啊！聽日去打網球，好緊張啊！謝謝。咁啱捕捉到我個外賣嚟咗，黃茶姬，佢今日算快咯，唔知點解係咪少人啲？我覺得呢個咩白牙絕緣係最好飲㗎。平時我就係會飲奶蓋茶，不過我覺得呢個都可以接受，有少少似奶綠，但係又好少奶。其實我都唔知係咪有奶喺入面。
少少啦，可能。啊，痛！头上有一些了吗？可能是你插我了，就是下面下面吗？对，没有插，让我现在膜会痛，所以抵着一下。嗯。拜拜。整好啦，今次都係整同一個，勁靚，終於整完啦！你睇下，同上次其實嗰個差唔多，不過今次係粉紅色，啲轉都一樣㗎。誒，呢隻都得咯。它就這樣子。收尾啦，你哋睇下，超滿意。耶，做完啦，你睇。開心。訂咗間酒店瞓一晚，死亡燈光。訂咗間細細啲嘅房瞓一晚。OK， 我啱啱整完指甲返嚟啦。頭先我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咁隔離 check in 嗰個台隔離有幾間房啊，跟住咧有一男一女，下面個女仔嗌到勁大聲，我懷疑自己 book 咗啲唔知咩房咁樣啦，但係佢都 OK 嘅，但係你明唔明啊？我覺得咧返大陸整指甲同返大陸食嘢最攰嘅其實係來回咯。所以我哋每次都會 book 一間房，我同我 friend，但係佢今次冇嚟，所以我得我自己嚟，所以我都係第一次自己喺間房嗰度，除咗去旅行，第一次喺大陸自己一個人瞓，其實都有啲驚，不過算啦，唔緊要啦。都唔知個冬天其實係咪就嚟完啦。我今日着住背心加呢件褸，但係咧我今日行嘅時候我係出晒汗咯，真係熱到傻，好似翻咗夏天咁樣。我冬天冇咗啦，不過我都覺得開心嘅，因為咧我可以着翻夏天嗰啲短裙。我今日都係着短褲。OK， 就同大家總結下，一個女仔翻大陸會有啲咩做。首先就係整指甲啦，你睇係咪好靚先？跟住就係整咗腳甲，搵啲 key 翻落去。然之後咧，我平時就會去萬象天地，基本上每一次都會去，但係真係好遠，其實同個關口。同埋就會去買 Jellycat 嘅，咁都多款咯。我覺得可能你當每一隻都可以平幾十蚊，所以其實我每一次都會買好多。而家嘅我就係攤喺度諗緊有咩宵夜好食。頭先問咗整指甲嗰啲姐姐，佢話叫咩楊國福麻辣燙，好似幾好食，咁我一定會嗌啦。同埋我想食生果，仲有河粉，即係嗰啲牛肉果條都幾想食。跟住我發現我帶咗化妝品，帶咗化妝掃，我係完全唔記得咗帶脂狀嗰啲嘢咯，即係眼線筆啊、眉筆啊、睫毛膏，但我有帶假眼睫毛，我都有帶夾，但我竟然會唔記得帶。我係有執漏嘢，咁因為出門口出得太趕。不過我聽朝諗住去打網球㗎嘛，咁應該唔使太靚。哇！我發現其實 hold 住呢個姿勢講嘢都幾難，喺個畫面睇好似幾靚。同埋我想講咧，我電話由2月5號啦，即係晏啲7分鐘之後啦，就會由 Smart 通轉去1010。咁我其實今日返大陸係為咗用晒啲數據去。同埋整指甲啦，跟住我而家淨係可以依賴 WiFi， 同埋我而家都係有數據嘅，有啲驚唔知點算。同埋我想講，唔知係 Smart 通嘅問題定係我電話問題，我真係臨轉 plan 前呢1個月，我都係瘋狂收唔到，即使我喺地鐵站呢啲即係唔算多人嗰啲地方啦，或者即係好似我喺啲唔係特別偏僻嘅地方啊。又唔係話去到地鐵站嗰個窿入面啦，我都收唔到咯。我係可以成程都收唔到咯。我唔知係咪個公司玩嘢啊，定係佢拋棄我啲數據唔俾我用。
OK，我而家決定同大家一齊睇下咩外賣叫最緊張嘅時刻。睇下先，叉個電先。其實我想講我係有少少乳糖不耐症啦，所以其實我唔係好飲得牛奶呢樣嘢。但係咧，我每一次去到大陸咧，我就見到人哋嗰啲咩奶綠啊嗰啲勁吸引，但我每一次飲完牛奶都勁頭痛，我而家個頭好似炸開咁樣。跟住我決定嗌個麻辣燙，睇先。哇！我平時好中意食依家半醬麻辣拌，睇唔到啊！嗰間半醬麻辣拌真係超好食，但係一定咧要食佢嗰個辣辣地嗰個麻醬撈。其實唔辣應該好食啲嘅，不過辣就會香啲咯。因為佢個辣都幾辣，即係有少少食到你，所以如果你食唔辣嘅話，就會食得爽啲。其實睇下先，頭先個姐姐話食一間叫楊國楊國福啊，原來人哋唔係叫楊國富啊，我係咁聽到咩富，笑死我。呢個楊國福麻辣燙試下好唔好食先。佢哋一個話咧叫我食湯，一個叫我食撈，我都唔知揀邊個好。但係我今日係想食撈嘅，因為個喉嚨有啲痛，湯應該就會有啲脆得滯。咁靚嘅。話說咧，我想講我對麻辣燙個要求都幾低，佢只要冇芽菜同埋一定要有嘅嘢就係蓮藕，咁我就 OK。跟住如果有芝麻嘅話，又好似唔係幾好食，你明唔明？我好似自言自語搵個 friend 同我傾偈咁樣，平時我都係咁樣噶，喺個酒店咧，我同我 friend 係咁講嘢，係咁講嘢，佢都可以唔覆我嘅，跟住我就係咁講，好似而家咁，不過變咗個相機。Hi， 你食咗飯未啊？OK， 我啱啱嗌咗嘢食，仲嗌咗哈密瓜，跟住晏啲嚟到就話俾你哋聽啦。我想講我今日唔知做乜事啦，唔知係咪有啲心煩氣躁，跟住我瘋狂蕩失路，我係咁搵唔到嗰啲lift 啊車啊，跟住我嬲嬲地上咗個的士，我行嚟行去，我行咗半個鐘都搵唔到嗰架車喺邊咯，跟住我就取消咗張單啦。咁當然都冇半個鐘咁耐啦，但係我之後兜翻出去要半個鐘咯。唉，今日好失策啊！不 OK， 有嘢食再同大家講。我而家 DJI 冇電，個咪冇電，電話冇電，乜叉都冇電。我仲要勁失策，我明明帶咗個腳架，跟住我唔記得帶個 adapter 咯，搞到今日全日都係揸住佢。唉，算啦，買完都冇得用。拜拜。哇，呢個就係我個麻辣燙，究竟熟未㗎？我想問，勁恐怖咯。OK，睇下佢好唔好食先。哇，撈撈佢先。我仲有個哈密瓜味嚟啊，試下個蓮藕先，最緊要嘅蓮藕。我會話冇乜特別，但係都幾香㗎。但係如果我有得揀，我應該唔會揀佢嘅。下次唔會再叫佢。但係其實佢唔係難食，佢都唔係唔好食，就係冇特別好食咯。我會嗌翻半醬麻辣拌，真係好好食，一定要食你哋嘅，超正。其實佢都唔差嘅。個蓮藕好好食嘅，俾大家睇下呢三隻勁可愛嘅小朋友，係冇得意啊！中國限定有腳嘅粟米紅蘿蔔蛋糕，哇！之前我想講而家係凌晨嘅4點幾啦，跟住我頭先發現咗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原來我唔係冇數據咁簡單咯，即係我個電話嗰個台咧係完全 shut down 晒我所有嘢咯，即係我入唔到 Smart 通嗰個嘢買數據啦，跟住我媽都冇同我講過1010係要重新換嗰張 SIM 卡，所以我而家係即使我個本人翻到香港，我都係冇數據咯，即係我而家個電話好似死咗咁樣咯，即係我淨係有 WiFi 可以上到啲咩咧？WeChat、Alipay、小紅書同抖音呢啲咯，但我係完全用唔到香港嘅任何嘢咯，跟住所有有關電話號碼嘅註冊我都係用唔到咯，
咩事？我連嗰啲咩美團啊買唔到，跟住 call 車我都唔知可唔可以用到啊。其實聽日我都有啲驚，仲有我個身係完全冇現金啦，跟住八達通啊、信用卡嗰啲都唔知用唔用到。我買 eSIM 咧，但係佢都係要有一個 provider，即係譬如你要 join 咗1010，你先可以買嗰種 eSIM 啦。即係我又乜方法都用唔到喎，跟住我 search 勻成個美團，佢竟然係冇電話卡可以買到咯。因為以前你仲可以買嗰啲，即係你嚟玩1-2日啊嗰啲電話卡噶嘛。咩時候而家勁無助咯？我本身聽日諗住去 plan 咗打網球，我而家即係有啲俾人收咗皮嘅感覺。我聽朝係會緊急返香港，明明我估有啲人會問點解我知道自己就嚟轉台就唔準備張電話卡。其實咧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電話轉台，即係我由細細個開始我就用 Smart 通，我係冇經歷過電話轉台呢樣嘢。我都唔知原來嗰張卡係成張卡用唔到，我以為只係用咗新嘅 provider，勁蠢，救命！然後嗰張卡咧就喺香港啦，喺我個廳嗰度瞓緊覺，點算啊？我而家就係想咁樣望住你哋，唉，好想有人幫我整晒所有嘢。我想講我今日勁心煩氣躁啦，唔知點解，好似所有嘢都好唔順利。我冇諗過我差唔多走啦，最後幾個鐘嚟單大嘢啊！好想睇 IG， 好想睇 Threads， 好想 WhatsApp 同人傾偈，但係而家乜都做唔到啊！黐線，我想講呢個世界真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我個電話碌咗落條罅度咯，頂佢個肺！救命啊！無論點搬開張床攞佢出嚟啊！大家見唔見到我親愛嘅電話？佢就係咁樣，頭先我哎呀一聲，跟住佢就跌咗落條罅度，跟住諗住救佢上嚟，佢碌埋落下面嗰條罅嗰度咯，我而家點算啊？我突然間諗到一個好 perfect 嘅形容詞，去形容我成個 situation， 就係我而家係失去所有力氣與手段咯。笑死！我唔知有冇同大家講，我係一個出門口即係去旅行啊，我會自己帶垃圾膠袋嘅人咯。但係放心啦，呢度好乾淨嘅，我呢條繩冇掂過垃圾桶。其實理論上咧，我就應該而家快啲瞓覺，跟住聽朝咧我就翻香港。但係我而家又瞓唔着啦，跟住我又好擔心自己啦。我係勁想而家就翻香港咯。OK， 我想俾大家睇下我準備咗嚟嘅打波衫。其實呢個就係一件笠喺出邊嘅，好似瑜伽衫啊、運動衫，即係風褸咁樣啦。係嗰啲網球瑜伽裙。跟住咧，新嘅 top 啦，諗住攞嚟做運動，做 gym 都得，同埋打波嘅壓力襪，買咗幾個顏色，就係淨係帶咗白色嚟。既然瞓唔着，咁就嗌個外賣咯，烤蛋麵好似好食。OK， 我記咗佢放咗小辣，食飽，心情好咗。但係我而家都係勁想翻香港，而家幾點？6:36。